喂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 Dos Channel。今日我哋繼續我哋嘅覓食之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要食一間好出名嘅燒烤，就係呢個酒街串巷啊。咁好似咧係金筷子嘅提名嘅第1名。咁咧今日咧就係一個好即興嘅收工約食飯，咁所以咧老婆咧就冇化妝，咁咧就唔會出鏡嘅。咁所以咧今日全程咧我一個人講嘢啦。咁呢間酒街串巷咧，其實就同我哋屋企係十分之近嘅，大概係3分鐘嘅車程，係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就入去啦。度咧，佢仲有個樓上雅座嘅，咁其實咧係一個角仔咁嘅嘢啦。咁我哋咧其實仲有一個唔係咁好嘅位啊，就係一個好多人走動嘅位啦。雖然係4人座，但係其實得3個位坐到嘅啫。OK，咁我哋喺未叫嘅之前咧，佢已經上定個爐俾我哋。咁我就唔知個爐有咩用啦。咁啊，經過一輪掙扎之後咧，我哋見到10個嘢，包括咧有羊肉串啦。一個叫小嫩牛啦，我哋查過好似話係肥肉含量比較低嘅牛肉啦。咁豬肉咧好神奇嘅，佢係冇正常嘅豬肉嘅，即係佢係得一烤豬手啦、大油邊啦、麻辣排骨啦、肥腸、小腰同埋烤黃中黃，即係燒腸仔。咁咧佢係冇豬肉串。跟住咧雞咧，我哋叫咗口口脆皮雞啦，骨肉相連。咁啊骨肉相連咧就係雞軟骨同埋雞連埋雞肉咁樣啦。燒魷魚鬚同埋呢個燒多春魚，仲有呢個燒茄子。前菜見咗個沾水無肚啊，咁啊亦都見咗個金牌鍋包肉，就試一試呢個嘅鍋包肉睇下得唔得啦。因為加拿嗰個鍋包肉咧係好食嘅，但係對上一次食嗰間有焗兒嘅嗰間咧就唔得啦。咁最後咧就叫一個吉林冷麵，咁唔知係烤冷麵啦定係真係冷麵啊？咁啊，因為我哋對啲東北菜咧都唔係咁熟悉，咁啊到咗再講。沾水無肚就嚟咗啦，咁咧同我想象中唔同，我諗住咧佢係嚟黑色嘅牛柏葉，點知咧係白色已經漂白過牛柏葉啦。魷魚鬚又到咗啦，都 OK 嘅，睇落去都幾靚。老婆話咧喺呢度啲魷魚鬚咧同我啲青椒擺埋一齊上，所以而家係好厭惡。好啦，試一試下沾水無肚，呢個沾水係全部都係油嚟嘅 ，OK 係香口嘅，但係已經感覺到係好多味精。沾水無肚下邊咧有蓮藕啊，唔知係墊底啊定係本身就係咁樣嚇，都爽脆嘅。唔錯。小嫩牛都嚟咗啦，就係普通嘅一支竹籤一嚿牛肉咯。咁個茄子咧就好靚啦，但係咧好迷你啊，一隻手指長啲咁樣啦。佢啲蒜蓉又好靚嘅，咁但係咧個迷你版嘅茄子就感覺有啲唔抵。但係好似係5個9.9，咁5個9.9我覺得咧都 OK 嘅。你先食個小嫩牛先，因為最易食。普通一嚿牛肉咯，冇乜特別。又上得好快喎，骨肉相連。呢個咧呢3串就係脆皮雞啊。咁我諗你要快啲食啦，如果唔係咧，我怕陣間唔脆皮。食佢個脆皮雞啊，咁話明脆皮雞梗係趁熱食啦。我相信係炸完再燒應該係。咁味道咧 OK 嘅，佢孜然啊加辣加蜜糖咁樣。咁部位咧就係雞髀肉，即係皮包肉咁樣嘅，所以你好 juicy。跟住試一試呢個俾老婆食一半嘅魷魚鬚，呢個係完全唔同味嘅喎。佢嗰個係有啲似辣醬嘅味道咯，要少少汁劑辣咗啲酸地嘅，熟度係啱啱好嘅。如果冇雪味，做得幾好。跟住咧，呢個就係骨肉相連啦。到時第一啖咧，全部都係肉嚟喎，冇乜骨喎。雖然佢好紅啦，但係冇乜話特別甜味喎。咁羊肉咧都嚟咗啦，跟住多春魚都嚟埋啦。咁純粹多春魚咧，見到佢幾平，好似8蚊8條咯。趁熱咧試下個羊肉啦，如果唔係怕佢酥。佢個羊肉就唔係全食，都唔係全肥，有瘦有肥，但係佢唔係一嚿瘦一嚿肥嗰啲嚟，即係本身就係成嚿都係有肥有瘦咁樣。羊酥味冇乜。不過我嫌佢肥得滯，但係佢有好香嘅炭火味咯。多春魚啦，應該冇特別嘅。佢個汁同嗰個魷魚係差唔多啊，都係叫燒汁再加少少酸味。串燒都差唔多食晒咁多種類啦，我覺得最普通咧就係嗰個小嫩牛，因為普通嘅嚟攝牙罅用嘅啫。之後最失望咧，可能就係個羊啊，即係如果佢瘦翻啲，個羊味重翻少少咧就會啲。最好咧可能就係嗰個串雞啊，但係串雞老婆咧就話好鹹。然後咧，終於就試下茄子啦。上面嘅金銀蒜好香，但係我覺得佢可以燒耐啲，令到佢再腍啲，同埋入味少少。而家感覺上就係啱啱熟，然之後咧就在上面滲咗大量嘅調味料咁樣。咁就即係茄子有茄子，調味料有調味料啊。咁呢個冷麵咧就嚟咗啦，咁啊真係一碗冷麵嚟嘅。因為喺其他地方咧，我哋食嗰個冷麵咧係烤冷麵嚟嘅，咁呢度冇烤冷麵，又叫吉林冷麵，但係真係冷麵。咁啊試一試個冷麵啦，幾開胃，酸酸味味咁樣。有一似韓國冷麵同埋越南檬粉嘅混合體，一碗好似先至唔知
9蚊定10蚊，我覺得都幾抵。鍋包肉咧就到咗啦，睇落去都幾靚，不過唔知會唔會好似上次咁樣中伏啦。好啦，新鮮滾熱辣，試下個鍋包肉啦，脆身，入邊個肉係唔韌嘅，甜高過酸少少嘅，好食過加拿喎呢個。哦，佢仲有啲蒜，佢蒜味好出，咁我唔知正唔正宗啦。佢個蒜味係幾出嘅，個鑊就好硬，但係我覺得係脆嘅。其實調味咧係我覺得好味喎，加拿，但係咧佢嗰個粉咧就冇加拿咁薄啦。嗱，你見喺呢度咧就厚啲啦，即係飲得唔夠均勻啦。我哋最後咧就叫咗燒饅頭啦、炸饅頭啦，同埋呢個燒高麗菜嘅咩？呢個烤高麗菜嚟咗啦，非常之豪邁，非常之大串嘅，好似5蚊2串。試一試佢個醬咧好鹹，個醬係海鮮醬嗰隻醬嚟。第3次用呢個醬咧，重得有啲多，唔好意思各位，拆咗，但我睇錯咗，其實佢係麵包片嚟嘅 ，OK， 好香呢個。咁饅頭片都到咗啦，但係咧，我想象中唔同喎，佢唔係饅頭片喎，佢係大饅頭喎，咁厚叫饅頭片。即係咧，呢個係饅頭1開2嘅厚度，而我 expect 饅頭片咧，一係1開3，一係開4嘅饅頭片，啲1開2嘅饅頭片吧。味道還可以嘅，但係咧就係因為佢太厚啊，反而咧唔脆啊，即係外面脆咗，但係中間係腍咧，咁我上好似爭啲嘢咁樣咯，同埋香料好似好單一，好似得孜然、牛油，呢個唔夠邪，我覺得要落多3倍嘅煉奶，普通唔建議點都飽晒啦。我哋而家就打包出去咧，就講埋個結尾啦。咁咧，我哋已經食完出嚟啦。咁咧，仲係天非常光嘅狀態。咁3個人咧，食咗120蚊啦，計埋 tips 咧就130蚊啦。咁咧其實都非常滿足，咁即係43蚊一個人啦。咁我覺得咧都 OK 喎，我又唔覺得話特別貴喎。起碼即係以佢個質素咧，就屌打咗有焗兒噶啦。OK，咁唯一嘅缺陷咧就係佢個照燒汁咧係用得比較多嘅。咁總共有3款嘢食咧都係有嗰個照燒汁嘅味道，咁就有啲味啦。冷麵咧係超大碗嘅，超抵食嘅，而且係好 fresh 嘅。個鍋包肉咧就整體上冇做得加拿咁好，但係調味咧就會出眾少少。煉奶麵包咧就令人失望啦，我諗住咧本身係一個炸饅頭煉奶嘅，點知原來2樣都冇，食落去咧都唔甜嘅，係啦。咁最失望咧就係竟然係個甜品啦。咁43蚊一餐咧，我覺得咧可以得閒嚟食下嘅，就係咁樣啦。下集見，拜拜。